好啦，咁我已經 NG 咗5次啦。咁咧呢條咧就係我第2條呢個 channel 嘅片啦。咁我第1條片都冇介紹啦。咁我就係 AUI 啦，不過我就改咗名叫 KAU 啦，所以大家以後都係叫翻我做 KAU 啦。係啦，咁冇乜特別原因嘅，覺得呢個名好聽啲就改咗啦，同埋都同我個名有關聯嘅，所以就叫做 KAU 啦。咁詳情嗰個 IG 咧會打翻喺 description box 嘅。咁如果你想睇就係咯。咁今條片就會 sell 翻啲 squishy 啦，係啦。咁依家就開。首先咧就係呢兩個啦 ，KT Shop Tech 啦，咁好 soft 嘅。咁咧就甩晒啲 sprinkle 啦，咁就你見到啦。咁呢個有 tap 有 ball chain 有 license， 呢個就冇 tap 啦，但係都係有齊嗰啲嘢噶啦。咁呢啲啦，咁咧呢個 set 咧就會 sell 翻佢做70蚊兩隻啦。咁西九都 sell 緊90蚊一隻，即係之前啦，因為我好耐冇去過西九啦。咁依家咧就70蚊兩隻嘅，咁如果你單買都 OK 啦。呢個就45蚊，呢個就30蚊嘅。咁都唔包郵啦，全部都。跟住咧就係呢一個嗰個 Barefoot 嘅 pancake 啦，咁佢就有 crest 都多嘅，但係就好輕微咯。後邊都係啦，咁咪好 squishy 啦，就有 rubber tap 彈性電話繩啦，冇 tap 啊 package 嗰啲啦。呢個就 sell 65啦，65蚊。跟住就係呢一個嘅 Fonji 啦，咁佢係有一陣香，即係KT 嗰隻香水 squishy 嘅香味，我唔知係咪 high 到佢啦，但係佢真係好香咯，係好香咯，真係。你買咗之後收到就會知有幾香。咁佢都幾 squishy 下，咁就有齊所有嘢噶啦，就冇咗 OP 啦。咁有 warning 嘅，呢隻咧就會 sell 翻佢40啦，係咯40蚊。跟住就係呢一個嘅 Little Twin Star 啦，咁有 ball chain 有 tap 嘅。咁有 Samuel sticker 啦 ，license 嘅。呢個咧就會 sell 翻45啦，咁好 soft 啦，有少少嘅 crest。咁我見到人哋最平都係賣到50蚊啫，咁我依家就45蚊賣出嚟啦。跟住咧就係呢一個嘅茄子嘅 squeeze toy 啦，咁有齊所有嘢噶啦，咁就 sell 翻75啦。咁我呢啲都一定有蝕噶啦，全部都有蝕嘅，係啦。都有呢一個啦，咁好 soft 啦，咁就有tap啦 ball chain 各層色。呢個 sell 翻佢65蚊啦，真係抵到喊出嚟咯，好冇？我買翻嚟係85咯，即係啱啱出嗰陣啦，係咯，65蚊啦。跟住有呢啲 water squishy 啦，咁就9蚊一個嘅，咁全部都有 OP 啦，都係咁嘅樣。跟住就係呢個日本嗰啲 squishy 啦，咁佢就有少少嘅 crest 啦，咁佢都好 squishy 嘅，就咁啦。呢度都有，咁有 tap 有 ball chain 防塵質啦。呢個 sell 翻佢50蚊嘅啫，50蚊啦。跟住就係呢個 cookie sand ice 啦，咁係超多 crest 啦，同埋有粒皮啦呢度，係啦，咁有 tap 有 ball chain 嘅。呢個 sell 翻佢30啦，30蚊啫。跟住咧就係一個 Food Collection 嘅 cherries 啦，咁有 tap 有彈性電話繩，有齊所有嘢噶啦。咁呢個 sell 翻130蚊嘅啫，好 soft 嘅。跟住咧就係呢一個啦，咁佢咧就呢度有 defect 啦，好 soft 嘅，有 ball chain 同埋 tap。呢個 sell 翻40蚊嘅啫，40蚊。跟住就係呢個冇名啦，咁好 soft 嘅，咁就有 tap ball chain 啦 ，license warning 啦 ，sell 翻佢40蚊啦。跟住有呢一個 Sweet Style 啦，咁佢就呢度有嚴重 defect 啦，係啦呢啲位啦 ，WhatsApp 可以再 show 嘅。咁有 ball chain 有 tap，咁你預翻佢都有幾條係嚴重嘅先啦。呢個 sell 翻20蚊嘅啫，咁啦。跟住呢個 One Piece 嘅 hamburger 啦，咁佢好 soft， 有 ball chain 同埋 rubber tap， 咁有 license 喺後邊啦 ，sell 翻佢有少少 crest 係，就 sell 70蚊嘅。咁我啱啱即係我前日就拍咗條 haul 片啦，啱啱唔小心俾我鏟咗咯。
好唔開心啊！拍咗好耐㗎啦。跟住呢個 hamburger 啦，咁好 soft 嘅，就有波青同埋 warning 啦。呢個係應該係日本出㗎啦。咁我 sell 翻佢25蚊啦。跟住呢個啦就有啲 defect 嘅，咁有齊所有嘢㗎啦，好 soft 啦，冇咗 OP 嘅。因為我 sell 翻佢我都唔知幾多，170蚊到啦。因為佢呢隻係即係 cereal 之中係最 rare 嗰隻，我覺得係呢隻咯。同埋 XO 係咯，170我165啦，係咯，差唔多呢個價啦，我都唔定唔定。跟住呢個啦，咁就有波青色嘅 tap OP 出晒㗎啦。咁咧呢個咧就會 sell 翻60蚊嘅。跟住呢個 banana 啦，好 soft 啦，就有齊所有嘢㗎啦，就 sell 翻110蚊啦，係啦。咁 part 1就咁多啦，咁我哋 part 2再見啦，拜拜。